身為一個老正，除咗識得出二張洗牌搭等等呢啲技術之外咧，仲有一招好緊要嘅喎，就係我哋會成日用到嘅聽牌啦。喺鋤啲嘅時候攞起副牌，然後聽一次，然後洗一次牌，好快咁樣洗一次牌。話俾你朋友聽，少咗一張喎，鋤唔到啲喎，少咗張嘅係紅心 K， 然後慢慢喺台底揞翻張紅心 K 出嚟，即刻拍一個完整嘅流程教學俾大家。呢一招絕對可以令你嘅朋友覺得你真係有啲料到喎。喺呢個角度，你哋就可以睇得一清二楚啦。頭先我哋點樣做到嘅呢？我哋見喺面頭嗰張，我哋做一個詳細嘅教學。手指尾頂起右上角向前伸嘅時候，谷起佢向前壓5落去。OK， 咁樣我哋嘅手就可以藏住張牌啦。藏住張牌嘅時候，4隻手指攞住副牌，手指公喺後邊攞住副牌，鬆開下邊嘅手指，淨係剩翻食指同埋手指公。放手嘅時候，牌就跌咗落嚟啦。然後擺喺耳邊，左手攞住掃一下，右手喺下邊又掃一下。第2下嘅時候，慢慢掃，盡量有幾大聲整到有幾大聲。慢慢覺得有個疑惑嘅表情，然後話少咗張鋤唔到啲，跟住睇下地下，原來跌咗牌，好經常發生。你嘅朋友就會非常之疑惑，覺得你真係好勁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